白啊，今日超級水漲啊！又瞄香港威尼斯啊，威尼斯橋啊！哇，漲到上嚟啊嘛！啊，啲水打到上嚟啊，幾堅啊！哇！準備游沖啦！18沖18溪咁啊！呢隻蠔幾堅，呢個先係正日，今日預賽。漲都要游沖啊！啊，追咗啦啲網。今日6月18號，大澳日龍舟游沖啊！水漲啊，超級水漲啊嘛！大橋啊！第一次見到咁水漲我都係，啊，漲到上嚟啊，石級嗰度啊！嗱，我腳都掂到水，真係誇張。6月18號啊，嚟到大澳呢條新嘅開合橋啊！今日落雨又早，冇遊客嚟啊！哦，就係呢條，哇，幾堅啊！真係會喐喎呢條橋，開合嘅喎。呢個沖啊！呢條橋打開咗啦，大家俾啲龍舟過。落去侯王廟睇下先。哦，呢度開口啦。即係呢一橛移得嘅呢條橋又一路移到去。啊，水漲啊，反正浸上侯王廟啊！睇完我都要去第度啦。再回望睇下呢條橋先。大澳侯王廟啊！水浸啊！哇，陣間遲啲都走唔到啊！浸到上嚟啦，開始嚟啦啲水。浸到上嚟係人屋啦。大澳吉慶後街啊！呢間屋真係有過百年歷史啊！個玄關有圖騰嘅，呢邊啊！啊！即係話睇完新橋，依家睇翻條舊橋啦，新基橋啦，呢條係第一條嘅，呢舊嘅，好多年嘅啦。遊沖啊！啲啊，陣間會嚟遊啦。
新基大橋嗰陣早幾年成日喺新北踩單車過嚟，就經呢條橋啦。嗰時未有新橋啊，幾堅啊！新基大橋啊，呢條舊橋。食蠔餅啊，沙鍋喎！哇，唔係啊嘛，9個80四寸蠔餅，堅定流啊！